好啊，我哋幾百蚊就可以搞得到啦，我哋就會質量會比較差少少咯。咁即係點啊？成一個禮拜你都搞唔到？你有冇嗰隻頁面啊？你要俾嗰隻頁面我先可以比較真實啲啊。就匯豐銀行嗰隻頁面啊，你個姓名同埋你個帳號咁，我哋先可以做到比較真實咯。咩話？攞我嘅頁面跟住咧？同埋個流水你碌兩下得啦，我哋就可以 P 得比較真實少少吧。即係一定要攞我頁面，你哋自己做唔到啊？唔係咁講，就比較真實啲咯。咁即係又係做唔到？咁唔係做就做得到，就冇咁靚咯。咁你又話有方法，你係方法係點啊？咁你之前同客戶點樣做㗎？嚇？反正方法咧，我哋嚇？係有嘅。唔係啊，你哋之前點樣同我哋呢邊都係有嘅。客戶點樣做㗎？如果呢啲唔得，換一咪得咯。咩話？你講咩啊？收唔收到？收唔收到？你哋之前點樣同客戶做㗎？你就按照我啱先講嘅方法，你同個唔係啊，我想問你之前個客戶係點樣做㗎？之前嗰啲點解都可以嘅？方法得啦，係咪先家姐？我想問啲點解之前啲客戶都可以做到，點解我呢個咁麻煩啊？你都唔配合，咁我哋點搞？即係之前嗰啲客戶全部都係佢哋自己 set 咗啲自己 login 咗嗰個銀行戶口嘅頁面，然後再修改，然後再 send 俾你哋修改。如果係 send 俾我修改完之後我再俾翻你，你再發過去。之前嗰啲客戶都係咁做啊？淨係咁你就按呢個方法就 OK 噶啦。咁你又話你可以做到？咁就咪叫你按照我哋個方法咯，家姐。咁你依家又唔乜嘢，我哋只不過想整得靚仔少少啲啫嘛。如果唔要你嗰隻乜嘢嘅話，我哋就整得唔靚仔咯。加上咧，如果呢度唔得，我哋仲有最後一步係包 OK 嘅，冇問題嘅，只不過要付出啲乜嘢啫嘛。住咩步啊？最後一步啊，仲有其他方法。不過其他方法咧係要問你噶。咩方法啊？又係揾我啊？咩方法？你講嚟聽下。唔係，直接乜嘢都問你咯。直接攞我嘅係咪？唔係攞你噶，我哋乜嘢搞掂咯，直接搞掂咯。O 唔 OK 先？唔係你哋直接點搞掂？你講下先得㗎。就係乜嘢咯？不過到時候匯用嗰度咧就會少啲喎，家姐。O 唔 OK？唔使攞你資料。O 唔 OK？咁我想問你哋點樣搞掂啦？你哋點樣搞掂啦？我哋有方法噶嘛，識得人噶嘛，我哋。咁你要講清楚點搞先得噶喎，如果唔係我點敢俾你搞啫？唔使你嚟啊！我哋直接乜嘢得噶啦，就到時候匯用會少啲咯，就直接提交資料就可以啦。人哋咧就審批冇咁嚴格咯，明唔明白啊？你直接乜嘢？點樣直接點樣啊？你唔同我講清楚，我唔敢同你做喎。喂？直接將呢個，喂，收唔收到？係啊，直接。喂，你咁樣我真係唔敢同你合作啊！提交呢個資料過去得啦，就人哋審批冇咁嚴格，就唔使查呢啲咩錄視頻呢啲咁。直接提交我啲資料俾佢哋。係銀行嘅，都係銀行嘅，另外一間銀行唔係呢間。即係換銀行係咪？咁第二間銀行咪又係叫我做呢啲？
係嘛？咪喂又係收唔收到又係攞同樣嘅資料，應該係吧？係咪間間銀行都要睇㗎？而家睇嗰啲網銀啊？有啲唔使，有啲唔使，就係有啲唔使。有邊間唔使啊？咁你點解唔揾嗰間啫？嗰間要乜嘢噶嘛？嗰間要咩啊？就係你到時候回佣俾你會少啲咯，就咁簡單咯。嗰間要乜嘢先得㗎？喂，同你做嘢我唔敢做啊！如果係咁樣，到時有咩咪揾我。你要講清楚係揾喎。你點樣？唔係即咁，你到時候你幾時得閒？你可以過呢邊㗎，我派台車俾你過呢邊啦。唔係呢個問題啊！你揾第二間銀行係邊間銀行啊？點樣做啊？你要同我講喎，你唔講清楚，我唔敢同你合作喎。點知你亂咁搞啊？唔係，就係另外一間銀行，我都依家未知，就係我哋老細揾嘅，嚇，跟住咧但係咧就係要問你，問我咩啊？要問你咯，要攞我喺入面掛你暗下問，喂，唔使你俾我哋公司墊，你明唔明白？你哋公司掂乜嘢啊？究竟係你自己遞資料啊，定係你幫我遞資料定係？我哋公司我哋遞資料，然後我哋公司俾錢，就唔會咁嚴格。哦，即係限後門係嘛？唉，就係呢原因，所以我唔可以講得太乜唔係，嘢嘛。但係咪肯定做到先？包做到嘅，包做到啊？你俾錢緊咩㗎？如果唔過啊，係包做到啊。就算到時候唔過，但係個利息你都係利息我哋公司蝕錢啦，唔係你利息蝕錢啊會唔會明白貴啲㗎？好撚計㗎呢個方法，所以我哋都唔係，咁個官樓嘅利息係咪都係3.0㗎？係啊，利息呢啲全部一樣㗎，只不過係銀行唔同啫嘛。咁匯佣匯少啲匯幾錢啊？匯6000蚊得唔得啊？同公司俾一半得唔得啊，家姐？哇！乜嘢成日改啊？我覺得你哋咧，即係好多嘢咧都唔講清楚咧，同埋點解唔係去律師樓搞呢啲交訂金嗰陣時，唔係去律師樓搞喎，就叫我交律師唔係啊，嗰隻就費。係律師啊，嗰隻就係律師啊，唔係啊，嗰隻就係律師嚟㗎。我嗰日見面嗰個係律師嚟㗎。簽約就係嗰啲嘛，係律師嚟㗎，呢個唔係話咩唔正經，係真係律師嚟㗎。哦，佢係律師嚟嘅嗰日嗰個。係，就係呢個樓盤簽約量比較大，人哋有會派個律師過呢邊咁嘅，就唔使過律師樓咁麻煩咯，直接安排咗律師喺呢度啊嘛。平時我哋冇客戶喺度咧，人哋會翻去㗎。明白啦，明白啦。哎呀，成日要整埋啲虛假嘅資料咧，我有啲擔心喎。擔心呢個冇怕嘅，呢個唔怕嘅，放心。就算我辦得。你哋之前整嗰啲有冇出過事㗎？有冇客戶出過？會唔會出事㗎？未試過喎，呢個真係未試過喎。反正之前咧全部都過晒，就係到你呢度哇，真係乜都查晒。咁之前嗰啲都有，期間之前嗰啲都有叫佢交網站網上呢啲銀行呢 Apps 啊，錄影啊。錄影未試過就未試過咯，最多影相。嚇！淨係得我咋？啊，係啊。淨係